我肯定門徒跟從耶穌，冇人會反對。不過好多時我哋都好少喺教會裏面提及跟從耶穌，多啲會講咩呢？我會講到耶穌教導我哋嘅事情。耶穌教導我哋關顧人，我哋就關顧人；耶穌教導我哋要憐憫，我哋就做憐憫。但係究竟跟從耶穌係咪就係耶穌教啲乜，我哋照板煮碗咁樣做呢？馬太福音喺4章裏面記載耶穌呼召門徒嘅時間，佢提到耶穌去同門徒講話，你要緊緊跟喺我後邊。嗰幅圖畫仿佛就話俾我哋每一個門徒知道，跟從耶穌係要走上耶穌呢個嘅人生嘅道路。不過最諷刺嘅係，當耶穌帶領門徒去到服侍嘅時間，有另外一班群眾一樣去到跟從耶穌，但係佢哋唔係走上耶穌嘅命途，而係帶着自己嘅想法，帶着自己嘅需要，帶着自己嘅人生，去到嚟到耶穌嘅面前，要求耶穌，祈求耶穌。咁門徒呢？門徒確實係明白耶穌嘅教導，聽得明，睇得見，不過跟唔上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馬太最後都係肯定呢一班嘅門徒噶。大家記唔記得馬太福音28章大使命嘅頒布啊？耶穌就係頒布大使命，去再一次肯定門徒，讓到呢一班嘅門徒繼續再一次踏上耶穌嘅命途。不過有一個細節我哋一齊要去到留意嘅，就係原來當門徒嚟到耶穌嘅面前嘅時間，佢哋仍然係有疑惑嘅。不過耶穌仍然堅持去到頒布呢個大使命。馬太呢一筆去到提醒我哋每一個作耶穌嘅門徒，疑惑唔能夠阻礙我哋跟隨耶穌嘅命途。相反，我哋要堅持落去，因為耶穌俾咗我哋每一個門徒一個嘅應許，就係佢與我哋同在，讓我哋一齊堅持走上耶穌嘅命途。